漫步逢星期一至五6點至8點，主持啤梨林康正，同你分析時事，狂追猛打。好啦，咁嚟到呢節啦，咁啊3、4、5節啦，咁啊就會有阿師兄啦同埋 MCN。不過呢一節咧嚇，咁啊即係我哋都會講下波先啦嚇，因為即係咁啊都就輕鬆下先嘅。係大撚我啊！咁啊，即係如果大家聽翻星期二啊，咁啊最尾嗰節最尾1分鐘啊，俾你就俾咗啊，佢專登就因為佢知道嚟緊3日佢都唔喺度。佢有俾咩？係你。哎呀！屌你點解唔通知我聽啊？睇翻啊！佢講咩？你講翻佢講咩？咁啊，佢都俾咗啊點啊呢即係8場歐聯嘅 tips 啊，唔知大家有冇跟住買啦？如果有就首先恭喜你啦。咁啊先講翻尋晚嗰4場啦，尋晚4場啤你就俾咗阿仙奴啦啊，咁啊作客贏波啦，咁啊俾咗呢個咁啊波杜啊，即係中文波基唔知咩，即係挪威嗰隊主場波杜基蘭特啊，波基蘭特啊，咁就主勝嘅嚇。另外嗰2場啦，咁啊巴黎聖日門對車路士同埋皇馬對曼城咧，咁啊佢俾打和嘅，咁啊都中咗1場嘅嚇。不過波基蘭特都幾熱下嘅嚇，咁啊另外啦，咁啊第一日啊，佢就話利物浦贏唔到加拉佢塔沙雷嘅，咁啊加拉塔沙雷都贏咗利物浦啊中咗啦嚇。拜仁作客咁啊會贏亞特蘭大，其實都幾熱嘅，啲小拜仁作客咁啊都中嘅。不過第3場啊熱刺會作客贏馬體會咧，其實熱刺都爛爛地嘅，咁啊熱刺俾人炒5-2啦嚇。咁啊最尾嗰場話紐卡素主場可以贏到巴塞，不過巴塞最尾有12碼，咁啊就逼和咗嘅，即係八場波佢都中咗3場啦，算係咁啦，係咪啊？喂，你去翻11頁先。嗱，我第一晚咧就好順利嘅。係。第一晚咧，我買加拉塔沙雷，因為利物浦作客咧，今年利物浦已經係打撚咗柴嘅啦，唔撚使睇嘅啦，佢已經係等收工啦，話你聽。係。佢係成班係等收工。啊，跟住咧，亞特蘭大一場，意大利波又係已經係冇撚得打嘅啦。啊，所以拜仁贏係完全正常正確。熱刺啊更加唔撚使講，熱刺嗰個領隊根本就唔批上教。係。夠撚膽死仲話阿杜陀仲話咩啊？祖雲達斯班底好撚嘅熱刺。咁你屌你咩？你教閪咩？啊！熱刺又係啊，等降班啊！最希望熱刺降班。呢個紐卡素，喂唔差喎紐卡素。紐卡素真係打得唔差。即係嗰啲唔抵我講佢。紐卡素真係唔抵啊！我都係買呢個紐卡嘅咁啊。係。啊咁啊都贏半個盤。喂阿小米，你走之前我問下啦嚇。咁啊你雖然即係呢排你忙啲啦，你覺得啊如果紐卡素下一場？即係或者利物浦先啦嚇，你知利物浦球迷嚟啊嘛，小麥你企呢度啊，專登問利物浦嘅。喂，利物浦作客輸咗俾加拉塔沙雷，翻去主場有冇機會啊？可以贏翻出線？一定贏到啦！真係咩加拉塔沙雷係地獄球場嚟，咁你大家唔記得咗咩？因為而家土耳其啲波唔撚得，因為無論費倫巴治又好，呢加拉塔沙雷已經好撚多年冇威過。其實你唔記得得咩？屌你咁樣即係地獄球場，你咁啊帶到主場去到。晏菲路又唔撚同晒㗎啦，因為加拉塔，但係今年利物浦麻麻地喎。唔係加拉塔沙雷太撚個屎啊嘛！屌你不如整個最。喂，人哋奧斯文啊，有蘭治嗰啲唔找㗎喎，日日都。唉，屌你有冇啲過氣球星啊？唔好撚講啦，真正練一定贏呢場。不過而家最緊要咧有樣嘢真真嗱，呢啲唔係關乎到唔到波。佢哋要唔撚要歐聯啊？你可能會搏。阿仙奴就可能都要，因為阿仙奴如果攞唔到英超咧，話炒撚咗阿迪達。喂，阿仙奴咧有冇機會攞4冠啊？佢最尾有冇冠？即係我覺得諗法，阿仙奴咧就係天水圍球隊嚟嘅，係好撚悲情嘅。因為自從我文革走撚咗之後，正路就冇乜可能嘅。不過咧，即係不過阿仙奴冇可能嚇，冇乜可能嘅，阿仙奴都未即4冠得唔得啊？4冠冇。你估佢有冇冠軍先？今年有嘅。聯賽得唔得？英超咯，應該英超係穩㗎啦。屌你攞曼城。穩㗎啦。曼城就係上個禮拜屌咁柒樣諗住佢可以咩嘢？俾滿嘛，俾森林。唔係啊！自從唔知邊條大佬發明嗰啲領隊出嚟配咗廣東話之後咧，成日都哥迪奧拿出嚟屌老母咁啊大撚鑊啦！你唔覺得佢自從配咗嗰啲廣東話咧，唔知邊個咁多好嘢啊？你唔覺得成日都哥迪奧拿出嚟屌老母啊？你班冚家鏟，成日揾啲球證嚟玩鳩我，你想我點撚？喂，但係你講哥迪奧拿有冇機會嗱？曼城輸俾皇馬3-0啦，翻主場。冇啦，3-0。熱刺同車路士咧都係輸咁多粒，有冇機會翻主場都可以？我諗車仔本身自己嘅內亂啊嘛，都有啲問題啊，本身隊波。咁都好撚難玩先㗎啦！屌你乜大佬？
聖日耳門今年都唔係好勁啫，但係輸到咁撚樣真係好撚。聖日耳門同朗斯都咬到佢幾緊啦喺唔係聖日耳門㗎，唔家產打法甲咧就成日咯，屌你老母輸咗你趴街啊買盤就正撲街波嚟㗎唔家產。Hello 印尼嘅朋友，咁啊最後問埋小米你臨走之前，喂熱刺今年會唔會降班？都似啦，屌你老母請乜道堂啊？係道堂最撚勁係屌你老母閪，佢人生最撚威喺早期踢中堅嘅啫嘛，屌你老味大佬！點會揾撚？我都話啦，熱刺屌你！呢個熱刺呢係呢度又係第二隊悲情球隊，抵佢老母撲街唔家產啊！炒撚咗隻普捷天奴，又炒呢個又炒嗰個，你老母閪！你而家揾埋啲咁撚多好領隊，你揾個道堂，我唔知點揾到。係啊，點解揾到翻嚟㗎？康屌佢炒咁多人咧！屌依家我覺得球撚奇佢都唔知揾邊個係球撚奇揾，佢都又石鏈頭呢啲叫。唔係即係呢隊傳統咁有歷史嘅球隊搞到咁撚樣，真係。即係你唔撲街唔撚得啊！屌你！我諗到嗰時我以為睇撚咗呢個道堂，我細個睇踢波嗰個中堅啊！哇係喎咁樣喎！喂熱刺由英格蘭到 Big Five 到英超同 Big Six 都唔係太差啦。唔係即係曾經賣自用都係咁講，又係佢哋賣撚咗阿哈利簡尼之後咧，佢呢個門神嚟㗎嘛。之後咧呢隊波就開始死啊！開始就冇埋孫興文咧，冇埋孫興文咧又孫興文又走撚埋，左右唔神。咁你即係你冇撚咗隊波，你跟住你又唔知點解，我唔知點解佢係要同啲領隊過唔撚去，你明唔明點解？我就唔撚明。喂，你梗係信我領隊玩一陣先㗎嘛？就算利記今年係嘛？屌你成日話個領隊有問題，喂咁大家人哋成攞咗冠軍咁啊！屌你個閪！你想點啫？咁你但係都仲撐撚住，起碼打撚到季尾先講啦。不過熱刺最慘咪啲老闆嚟都咁衰，由之前屌摩連奴平屌你臨決賽你先走，去到依家。唔係即係我唔明點解，即係你冇耐性，但係仲要你揾啲領隊，喂屌你啲英國大球會嚟咁嘅熱刺，喂屌你老母揾道陀你咁，我都覺得我都拗撚曬頭啊！我唔知道陀教我咩球隊啊，大佬教我邊隊咩即係5星級嘅球隊？你即係你啲球員屌你老一去撚到望揾。祖雲達斯啊！祖雲達斯啊！喂，祖雲達斯。已經係過氣㗎啦嘛！祖雲達斯係啊，祖雲達斯啊！祖雲達斯打啲佢咪就係話問佢訪問佢，佢就係話哦，我覺得熱刺個班底唔夠祖雲達斯好咯。唔係祖雲達斯唔撚得，如果祖雲達斯好啊，已經簽撚咗佢咁樣講喎。你有個祖雲達斯得啊，就唔使成日俾米蘭嗰兩隊恰撚住你啦。嗱跟住屌你仲要輸埋俾南部球會拿波里，咁祖雲達斯喂都靈省呢個地方以前好撚巴閉㗎嘛，屌你老母！你呢幾年意甲啊，嗰幾隊波啊，真係閪撚到啊！真係自從國米上年唔差，不過今年差嘅係都差㗎啦！你冇唔係即係意甲啊，唔會過中場啊佢哋。冇㗎啦！意大足球已經你得閒啊，不如去尖沙咀揾間濕鳩鋪頭買翻個沙池人包，諗起當年屌你沙池足球嘅意大利足球冇㗎啦！屌佢個啲道堂啲戇撚鳩啊，講祖雲達斯，祖雲達斯已經係。屌勾撚咗，而家佢唔係老婦人啊，係老婦人啊！屌你老母真係成100歲，屌你老母隊波點得啫？你威過咩？祖雲達斯，屌你！唔係整體成個意大利波都已經係。所以你要好拿波你咪叻咯，佢睬你都戇撚鳩啊！屌你老咩？佢哋識玩啊！同埋今年嗰隊科目科目中意阿法比加斯。係啊！唔係即係你意大利波，唉得閒玩下啦！即係我細個好撚中意羅馬嘅。即係狼都未撚威過，今晚又打嗰隻歐協啦！屌你睇佢，即係羅馬對波啊，跟內控呢對波落波嚟啊！係，又係嗰句都係西多。羅馬嚇，今晚買羅馬。細波，我話呢場細波。唔係即係羅馬以前都好撚威㗎嘛，大佬！你睇羅成隊。斯道達。睇羅即係傳統首都球隊，羅馬與拉素，哇！真係又係西撚多我 like 啊！唉。不過你意甲窮啊，全冇啦，啲班。你窮唔撚？係個打法唔同咗。屌你老味！唔關錢事。你又要屌啦！窮撚得個講職戀，咁你又去捧場，係嘛？屌你老母真係！但係你睇李文踢到閪咁，你講屌老母啦！巴塞鬥窮啦！尋晚我再睇李文都 OK 啊，佢贏咗波啊都。贏咗，但係入決賽就如果對住傑志都都係。都睇傑志對李文都好啦咁啊！阿 MCN 咁啊，尋晚咁啊等阿小。係尋晚啊，大恩我。尋晚點啊？尋晚呢個歐聯有冇買阿仙奴先你？嗱。我初頭咧就諗住買利華古遜嘅主場，跟住我諗下，撲街阿仙奴作客，對利華古遜可以讓到1球喎，最深嗰個盤1球球半喎，我覺得一定有啲嘢嘅，真係咁撚堅。曼城又係作客皇家馬德里喎，你曼城而家有中場已經散撚晒㗎咯喎，屌你，又讓半球喎對皇家馬德里都信佢係點樣撲撚大街？讓半球？曼城讓半球㗎。哇！曼城讓半球㗎，阿仙奴讓1球，半1球，1球球半㗎。哇！好撚癲㗎。
結果你買啲咩先？結果買咗阿仙奴，係買咗曼城。屌你點解冚家產啲口味一撚樣嘅喺呢兩場？我本應我唔係諗住買阿仙奴嘅，因為咧阿仙奴咧我知道佢喺歐冠嘅踢法一定唔同英超，佢英超就可以逼地鐵戰術，而家佢今年最撚出名就係逼地鐵，知咩逼地鐵戰術啊？角球啊嘛。但係你歐冠嗰個吹法咧就唔撚容佢逼地鐵嘅，你逼少少即刻就吹鳩你㗎啦。所以12碼可以摸和啊！好彩有12碼。好彩有12碼，嗰球就真係 kick 到嘅。咁啊，但係皇馬嗰場好靚喎，華為的，哇！尤其是第3球幾瀟灑，真係勁。真係曼城嗰個閪波又係，有兩米多啲咁嘅閪波，諗住佢咧英超都可以攔呢個阿仙奴會唔會？咦，重演劇本，屌你咪反擊咧？點知上個禮拜屌和鳩埋呢個森林，森林都已經唔同舊年嗰隊森林㗎啦。但係英超啊，對有時都硬嘢啦。係都係好硬嘢當然即係森林咁啊，即係護到佢空門嗰個好犀利咯，佢最尾。曼城自從賣咗阿奇雲迪布尼同埋邊個啊？根叔唔喺度之後，個中場我覺得已經都係散撚晒。得但阿道古喺左邊都幾威脅喎，有時出啲波都。係啦，扭下。得邊線咯，但你冇撚咗嗰個正中場防守同派牌啊嘛。你得邊個得嗰條牛仔收人鬼施華做馬莫殊啊！點解得施華喺度？屌你咪都唔撚夠力根本就，所以都係窄地。喂，咁嗱，你會唔會學阿啤你咁樣學佢俾 tips 㗎？我咪話今晚羅馬場細波。係羅馬，即係博洛尼亞主場對羅馬呢個即係歐霸嘅16強。係啊。OK，仲有冇咧？我暫時都係。里爾對阿士東維拉咧，斯特加對波圖咧。維拉啦。波圖作客，唔係即係維拉可以作客砌低佢里爾係咪？我覺得可以。仲有邊場你有心水？譬如帕拿甸嘅公司度即係皇家不迪斯啊，咁切爾特主場對里昂啊，咁呢啲都係大嘅嚇。呢個森林讓得太深咯，我覺得。森林對嗰個好似係丹麥嘅佢嗰隊係咪咩唔記得咗？森林太多咁啊，係都係我最有心水都係羅馬場細波。羅馬細波。跟住很奇怪嘅。係。歐冠咧，英超衰撚晒咧，跟住呢個歐協啦係咪啊？係。英超又得歐霸啦嚇。總之。今晚可能呢個維拉又作客又贏到，英超今晚嗰啲球隊又得撚翻都未定。車仔同人打咗咯，輸咗啦，係咪？車仔翻身，車仔翻主場對巴黎翻身5-3喎。5-2啊！5-2係3球喎，我覺得都難啊，真係難。難啊，係嘛？難啊！利物浦可唔可以翻身啊？去到主場。利物浦我暫時睇。個盤都好似幾深啊，都係讓一球球半。咁啊差唔多啦，先唔賭波啦嘛，師兄。睇唔睇波啦？如果講賭嚟計，下個禮拜我都係買加拉塔沙雷。揸唔揸波？少啊！咁我哋即係等到去咗廁所即係聽翻首歌咁就輪到今日雖然師兄佢喺度，師兄喺度時候啤你唔喺度咧，我師兄就回復翻佢陰陽眼師兄，乜大家唔俾佢摸骨今日。師兄係有陰陽眼，兼且我又問多次啦，先係做過殯儀館嘅，大家記唔記得師兄係做啲咩職位咧嚇？即係大係嘛？即係睇下邊個佢記得好咁揸下水，大家聽下歌先。好。